遊嚟咗國際花城，而家新加推嘅9棟10共，直至係可以望到湖景。而家手上有5皮嘢就可以買真真正正可以望到湖景。咁樣住喺公園入邊有咩區別啊？咁而家呢，就新加推嘅一個8座同埋9座10座嘅，而家去樣板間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咁佢呢一個園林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而家我哋坐車去睇下佢。嗱，而家咧就賣緊呢一度啦。咁收樓咧就係26年嘅年底收樓。可以見到成個小區好似公園咁舒服啊！住喺公園入邊嘅一種感覺。嗱，呢個咧就小朋友玩嘅一個兒童樂區啦。咁落樓嘅話就可以全部享受到呢個咁嘅配套噶啦。而家你手上嘅話有5皮嘢就可以買低我身後呢一個89平做3房嘅，冇錯。而家你見到嘅全屋嘅家私家電全部都係送埋俾你。最緊要嘅就係佢呢個湖景啊，不得了啊！你睇下，手上有5皮嘢嘅話就可以買咁靚嘅景啊，簡直就係一啲都冇輸啊！而且仲要係去呢度嘅話，15分鐘嘅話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口岸，珠海嘅市區嘅話，通通都可以去到。仲有港人最中意購物嘅三寶超市嘅話，都係10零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哇！咁而都冇個方便啊，仲要係你屋企樓底嘅話，有直通巴士翻到荃灣太子，都係直接去到啊！你睇下呢個第一間房，你見到嘅床啊、衣櫃啊，全送啊，冇錯啊，真係全部送啊！咁佢呢個第3間房啦，而家咧係冇放家私嘅，到時候啊床墊全部送埋俾你。再睇埋佢呢一個主人套房啦，亦都係床同埋衣櫃啊，包括佢嗰啲窗簾啊，全部都幫你做好晒啊！而家首期有5皮嘢就可以，啲事聯繫我哋睇房，心動嘅快啲聯繫我啦！記得關注再走哦。